遊聖地，每一個景點都係一個聖經故事，都係一個事發現場。等我哋事件重演一次，重溫當時嘅人事同埋心情，龜龜 Anthony 同你去到事發現場，重組當日事發經過，一個另類嘅旅遊節目。事發第二現場。我個名叫哥尼流，我唔係一個猶太人，不過我哋全家都好敬畏上帝嘅。我一有錢就會周濟啲窮人，成日禱告。我覺得自己好愛神嘅。有一日差唔多下晝3點，突然之間我好似見到一個上帝嘅天使入嚟嗌我：哥尼流，主啊，乜嘢事啊？你嘅禱告同埋周濟窮人嘅善行已經喺上帝面前蒙悅納啦。如今你要派人去約帕，請一個叫西門彼得嘅人嚟。哇！我竟然見到天使，我係咪發緊夢啊？好啦，於是乎咧，我就叫2個僕人同埋我一個好敬虔嘅侍衛，差佢哋去約帕。哇！跟住我好滿心期待咁樣等。見呢一個彼得，唔知佢係一個咩人呢？我淨知佢係一位好好嘅門徒，好期待見到佢啊！跟住我真係見到佢，佢真係嚟咗。我問翻佢，佢話俾我知，原來佢都見到異象啊！有一日，佢去屋頂嗰度禱告，佢覺得肚餓想食嘢，點知呢？佢突然間見到個天開咗，有一塊好大嘅布跌落嚟咁樣。上面有飛禽啊、爬蟲啊、走獸，跟住有聲音同佢講：彼得，起嚟食咗佢。吓，主啊，咁樣唔得噶，我未食過任何污穢不潔之物噶。上帝已經潔淨嘅，你唔可以再稱之為不潔淨。彼得話咧，跟住塊布咧就後來俾天收咗啦。佢本來唔知所措，唔知點做嘅，跟住咧，原來呢個時候我嘅僕人就揾到嚟啦。佢哋咧就同彼得講，即係好想佢哋嚟我嗰度啦，因為我見到呢個異象。跟住彼得諗都唔諗就答應咗啦。跟住佢哋住咗一晚之後咧，彼得就帶埋佢幾個兄弟同埋跟埋我嗰啲人嚟揾我啦。哇！即係我見到異象已經奇噶啦，原來唔係我一個人見到，連彼得都見到。我真係唔可以唔相信耶和華嘅偉大。跟住嚟到，我已經急不及待咁同佢講，我好想知道上帝有乜嘢話係由你話俾我哋知噶。跟住咧，彼得就話佢終於明啦，上帝原來唔偏待人噶，無論邊個民族，只要敬畏佢、行公義都蒙佢接納。佢就話耶穌嘅事蹟啦，佢點樣去宣講佢嘅道啦，跟住就話佢周遊四方，周圍趕鬼啊、講道啊，佢哋見到晒耶穌所做過嘅一切，跟住後來耶穌釘完十字架之後仲復活埋添，哇，好神奇啊！跟住佢講完之後呢，我哋成班人都突然間感受到有聖靈降臨咗喺我哋身上面咁。我哋呢啲所謂嘅外族人，亦都相信咗基督，我哋咧亦都接受佢哋嘅洗禮啦。咁我請彼得住多幾日，唉，我真係一個蒙福嘅人啊！估唔到我一個小小嘅罪人，竟然咧有彼得嚟親自嚟到，將耶穌嘅道話俾我哋知，我哋真係好有福氣啊！多謝你啊，彼得，多謝你啊，上帝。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龜龜。大家好啊，我係 Anthony 啊。我哋今日嗰個古仔咧，發生喺呢個該撒利亞，係咪啊？
係啊，頭先你講及哥尼流啊嘛。咁其實咧呢個該撒利亞咧有啲人叫凱撒利亞，咁咧就英文叫做 Caesarea。咁咧係其實我講個地點先啦吓。咁如果喺整個以色列嚟講咧，你可以講佢係喺西邊，即係地中海旁嚇一個沿海嘅城市嚟嘅。咁咧就如果用翻耶路撒冷去做一個地標咧，佢喺耶路撒冷嘅西北偏北啦，就120公里嘅。其實佢係喺呢個大希律大希律咧就喺呢個我哋叫做主前啦，大約咧9至20年度咧就興建呢個海港嘅。咁佢興建呢個海港咧有2個原意，第一就係攞嚟咧去擦凱撒鞋，所以呢啲地方叫做 Caesarea Caesar 啊嘛。咁另外咧就係一個海港咧，咪可以咩啊？啲其他啲船泊岸運貨佢係咩收稅咯。咁所以如果我哋而家去到呢笪地方咧，你依然係可以睇到，雖然係遺跡，呢個海港咧係好大嘅。好似話以前啲人咧由羅馬去耶路撒冷咧，如果搭船咧，佢就會停喺呢一個海港啦，跟住咧嗰啲人就會去嗰度梳洗沖涼即係佢都浴場噶嘛，即係尤其是羅馬嗰時好興，即係周圍都係羅馬浴場，喺嗰度休息，跟住咧就繼續即係陸路去耶路撒冷。你講得好啱。其實咧，當大希律佢話要起個呢個叫做話大嘅海港咧，裏邊咧就必定有一啲叫咩咧羅馬嘅建設嘅，例如係乜嘢咧？就係你講個浴場啦，賽馬車場啦，歌劇院，呢啲係一個羅馬一啲叫做娛樂嘅地方咧，必然有嘅設施嚟嘅。但係我又好好奇喎，即係咧好多呢啲即係喺中東，即係無論係就算而家係以色列啦，或者甚至係土耳其好多中東都好多呢啲咁嘅古城都有嗰啲歌劇院噶嘛。咁但係當時耶穌嗰個年代，即係2000幾年之前，嗰啲歌劇院係演咩嘅咧？係咪即係又演動物喺度鬥獸定係已經開始原始嘅戲劇我自己呢個研究都唔多但係當然我睇翻一啲叫做話嗰類片啦，咁都係一啲羅馬式嘅叫做 drama 啦。咁另外又唱下歌啦咁樣啦。咁呢個叫做歌劇院咧，到如今佢61年係發掘出嚟啊嘛。咁當然發掘出嚟係個遺跡啦。咁跟住喺上邊咧，又有啲人可以去維修下佢。咁而家現代咧，以色列政府咧依然喺嗰度安排叫音樂表演嘅。係有時我哋去到咧，仲見到啲大嘅 speaker 咧，仲擺咗喺度嘅。即係流行嗰啲嘢。係啊，我諗係樣都有啲啦。歌劇又有啦，演唱會又有啦，咁樣。咁去到而家都仲可以坐幾千人㗎。咁如果嗰啲年代應該仲坐多啲人咧，佢而家冧咗。咁所以調轉咧，就係呢啲我哋都依然去到呢個叫做該撒利亞地方咧。呢幾個點我哋都係會去嘅。咁去到嘅人咧，都係睇到咧工程嘅宏偉係可以想像到嘅。一般咧，如果我哋係去以色列啦，你落機係特拉維夫咧，就過一晚夜。咁第二朝嘅第一個點咧，或者當地嘅第一個點咧，100%都係去該撒利亞噶啦。我哋會帶去睇嘅就係歌劇院啦。我有個皇宮嘅喎，希律個皇宮嘅喎。另外就係嗰個叫賽馬車場。咁而家頭先提過啦，佢Grace佢係喺地中海，真係旁邊嘅喎。係即係表示咩咧？尤其是當我哋離開歌劇院，我哋一入到去嗰個地方啦。咁跟住就係話多數係入歌劇院嘅咁跟住咧就離開歌劇院咧，再行去皇宮嘅地方，全部你左邊就係咩啊？地中海嚟㗎啦。咁嗰個海咧好靚㗎，嗰啲色水少少藍少少綠係你喺一般當香港咧，你係望唔到呢啲咁嘅顏色嘅。呢個皇宮其實有個監獄㗎喎，因為聖經記載咧，保羅咧。喺該撒利亞俾大希律個仔，大希律之後有3個仔嘅，呢嗰條叫安提帕咧，困咗佢喺該撒利亞咧2年噶，所以去到嗰笪地方咧，咁佢哋都劃咗一個地方，就傳統上相信保羅就喺呢個地方咧被囚禁。佢仲要係喺呢度俾人押去羅馬噶。係啊，因為呢個海港嚟噶嘛。
就咁解咯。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沿住個地中海左邊咧，左邊係地中海咧，行就係嗰個賽馬車場。咁個導遊就會同我哋解釋翻呢個賽馬車場嗰啲賽馬嘅情況係點嘅，邊笪地方又係點樣，啲奴隸又喺邊度啊，點放佢哋出嚟啊，咁都係相當之精彩嘅。頭先個古仔咧就係《使徒行傳》第10章，即係講阿哥尼流邀請阿彼得過嚟啊嘛。咁啊，頭先哥尼流冇話過自己咩人，就係話自己外邦人啫。咁其實佢係個咩人嚟嘅咧？聖經記載啦，佢係個羅馬軍官啦嚇。咁我相信都聽過一個屬靈長者講，佢話全世界嘅人都係咩嘢？尋找兩樣嘢嘅，尋找神，同埋尋找愛。咁相信呢一個羅馬軍官啊，哥尼流咧，佢都係有思考，即係上帝啊個存在究竟。羅馬信好多神噶嘛，咁邊個係可能真神啊？點咁我相信佢可能聽過耶穌基督啲事蹟啦。咁佢就喺呢個地方。頭先你都提及彼得又喺呢一個約帕見到異象，佢自己喺呢度都係有。咁臨尾咧，彼得係親自去到呢個叫做該撒利亞啦，帶佢信主。咁所以咧，我覺得好得意。有一次咧，我哋有一個團咧，係一個叫做話猶太，可以講猶太教嘅猶太人啦。咁佢係做我哋嘅導遊。佢唔信耶穌嘅。未係猶太教啊嘛，佢未信耶穌啫。阿 Grace 未信耶穌，佢嗰一刻唔信耶穌，好似我哋以前都係未信耶穌嘅。佢講句說話都幾震撼嘅。佢就話呢笪地方，頭先你都提咗，就係乜嘢啊？聖經記載係有第一次有外邦人信咗耶穌，接受神。咁所以呢一個未信耶穌嘅猶太導遊就話：This is why you are here。因為我哋就係外邦人嚟噶嘛，咁即係喺呢度開始咧，就係開始咩啊？阿保羅就去將耶穌基督個好信息福音傳俾外邦人，傳下，就傳到俾我同你咯。咁我哋係知道，我哋信耶穌之後咧，我哋就嚟呢個地方啦。佢話 That's why you are here。咁佢自己咧，佢自己唔係外邦人，佢又唔信。所以我成日都話咧，應該唔係好得意嘅。我覺得我哋咁樣嘅，嗰邊啲導遊係相當犀利嘅。就算佢係唔係信徒咧，佢都有呢啲認知嘅。當然我哋成日用呢個屬靈嘅字眼講就係咩？就冇咁有恩膏，但係咧佢都講咗個重點出嚟噶啦。因為福音就呢度開始俾外邦人噶嘛，傳下俾到我哋呢啲東方人，跟住我同你，咦，話都要去下聖地，咪嚟咗呢笪地方咯。That's why you are here 。但其實頭先嗰段聖經咧，《使徒行傳》第10章咧，仲有啲好值得探討嘅地方，就係話咧，彼得。原本係即係利未記係講，即係究竟係講好多嘢唔食得噶嘛。但係咧，神竟然叫佢食咗嗰啲嘢，佢原本佢嗰啲嘢不潔噶嘛。係啦，咁而家就奇怪啦，奇怪就係原來估唔到去到今時今日咧，伊斯蘭教啦，同埋猶太教啦，即係大家原本基督教、猶太教、伊斯蘭教都係嚟自亞伯拉罕噶嘛，佢哋都仲係遵守緊利未記講緊嗰啲乜嘢唔食得，乜嘢咩，即係仲係食得好嚴、好戒口噶。係我諗我哋大家睇過舊約裏邊咧，講及邊啲係唔可以食咧，咁我都睇過一啲講法咧，啲醫生啊講，其實嗰類嗰啲叫食物咧，都係有啲唔好乾淨嘅。譬如我大家都知道喺肉類嚟講，豬係比較不潔，所以牛肉你食幾多成㗎？我食11成。咁多人驚嘅你，我就食 medium rare 嘅，即係話比5成仲低啲咁多嘅。但係豬你點樣啊？12成啦你。我唔食自己嘅，即係所以豬係要煮熟嘅。咁所以我成日咁講咧，神嘅教導咧其實係啱嘅。咁當然有啲人就話以色列人佢哋就再過分咗少少嚇。咁但係調轉原來但係喺個屬靈方面咧，上帝就讓阿彼得咧打破呢個觀念，所以點解上帝同亞伯拉罕講嘅時係乜嘢？萬國會因你係被祝福噶，係嘛？咁最大嘅福氣係乜嘢啊？就係認識主耶穌啊嘛。
即係頭先你講嗰個即係疾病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即係有啲神學家去研究點解利未記會叫人咁多嘢唔食得咧？咁佢哋講咗4個原因嘅。第一就係話上帝話唔食得咯，即係冇原因啦。第二就係話會唔會係關於拜偶像嘅問題咧？即係佢有啲即係動物咧，佢哋覺得係同嗰啲異教好有關係啊嘛。咁但係呢個亦都講唔通喎。咁牛咧，牛好多金牛毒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呢個亦都講唔通，而疾病係一個好比較多人相信嘅原因，但係亦都講唔通嘅，因為即使係牛都有瘋牛症啦，係咪？咁所以咧，有個神學家研究過，佢研究過利未記講過乜嘢食得乜嘢唔食得咧，佢發現咧原來係咁嘅，動物咧係分為三類，就係咧天空飛㗎啦，天空㗎啦，陸地㗎啦，海㗎啦。明白。如果佢係單純係一種棲嘅咧，你就可以食；如果係兩棲嘅就唔可以食，因為呢個係表示神子民嘅純正啊。係即係例如飛曱甴，如果佢唔識飛，你都可以食，但係佢有對翼你就唔可以食。咁咧，但係例如有啲動物咧，即係有啲動物即係有啲動物例如兩棲，例如鰻魚咁樣咧，嗱明明佢係一條魚，但係鰻魚佢係可以可以爬上地嘛，所以就唔想食啦，係咪啊？猶太人唔食得鰻魚㗎，咁就豬係啦，即係佢就發現原來嗰啲動物佢就發現到呢樣嘢，有個幾出名嘅神學家有本書就講呢樣嘢啦。而家係有啲人有啲學派係真係信係呢樣嘢，就係因為就係覺得係神有啲準食，有啲唔準食，就係神子民嘅純正嚇。呢個講法幾得意，我覺得。相當之好嘢啊！阿 Grace， 你咁博學嘅。不過咧就曱甴嚟講啦，我諗你係食嗰啲唔飛嘅啦，但係我兩樣都唔食嘅。有人食嘅曱甴，叫和味龍啊！我知道聽過，係啊。咁啊，再講開呢個該撒利亞呢一度咧，就即係如果時間容許咧，我哋都好喜歡咧，同啲團友咧，頭先講過啦，一路沿住個地中海左邊咧，右邊就係嗰個叫做話賽馬車場，嗰度又一路講述中間嘅情況，有時就停低，咁你又可以咧望下地中海好優美，咁有時啲浪會拍埋嚟嘅。可以拍到嗰個行人道㗎，不過幾得意。咁我哋一路行過去咧，就係會有一笪地方咧，就有啲餐廳嘅。咁我都好喜歡同啲團友咧喺嗰度食午餐。因為點解咧？地中海旁食個午餐，大佬都好嗨啫。咁就跟住咧，我哋就會離開，就經過所謂嘅十字軍城堡會再一啲解述。咁跟住我哋都會咧上翻車，之後咧我哋會再去一個咧都同你之前傾過偈，就係個輸水管啦，引水道咧，一路將迦密山嘅水咧。一路咧引到去呢個該撒利亞，咁而家只係剩翻一段唔係好長嘅輸水管，咁但係你都可以想像到咧嗰時個工程嘅浩大叫做。好啊，咁希望下次我哋可以跟你去呢個該撒利亞。係，最後我想提一提呢個好重要，真係忘記咗。而家因為原來去呢啲我哋聖地嘅點咧，你係見到以色列政府咧，佢係不時咁優化嗰個地方，優化係表示咩咧？譬如點樣入去啦，多咗啲嘢咧。咁係我自己嘅印象中，我應該係呢一兩年咧，大希律國王宮度咧擺咗個石刻，因為咧原來就係1961年嗰意大利考古家佢發掘呢個歌劇院同埋嗰個創章城嗰時咧，佢原來咧喺歌劇院度咧係揾到一個石刻咧寫住比拉多嘅名。就喺聖經裏面記載，甚至我哋睇翻一啲電視拍翻嗰啲叫大祭司將阿耶穌佢自己盤問完之後，因為喺嗰個時代咧，可以判刑罰嘅只係咩羅馬嘅軍官啦，所以佢哋第二朝就將耶穌帶到去比拉多嘅前面，中間又有審判又鞭打耶穌啦。係咧，原來鞭打咧，阿 Grace 喺嗰個叫做我哋聖經嘅時代，都係羅馬時代咧，係唔可以超過40鞭嘅。即係表示咧，你鞭罰嘅犯人咧，你最多打40鞭嚇。咁所以聖經記載咧，耶穌係被打咗39鞭嘅。原因就係啲士兵小心，因為如果佢打多過40鞭咧，之後咧佢自己要承受翻俾人打鞭嘅嚇。咁所以咧就我哋嘅主其實真係都好困苦嘅。你知嗰啲鞭咧好得人驚噶嘛，係有個尾係有勾嘅，一打落個身裏邊咧。一掹走嗰時咧，係連啲肉一齊咁樣係抽出嚟。Who creates the mountain?